歡迎收睇 TAS 第17集。我係就係我天，我係傑仔，我係阿賢，阿謙，Simon，有一個月啦，係嘛？係咪有一個月？係啦，有一個月啦，咁就一個月啦。喂，我遇到啲人話，喂，你哋冇拍嘅？我話有拍，我好睇啊，因為琴日8月有個 event，就係嗰啲理工大學搞嘅，係嗰啲唔關事㗎。有條友咧係無啦，你係咪 Lily 啊咁？跟住我話你係邊位啊？咁我唔識佢㗎嘛，真係我話你唔識咧。跟住原來佢哋係有 follow 你嘅，嗰個係玩波鞋嘅。係啦，跟住後尾之後咧，我就同佢交換咗個 IG，跟住後尾咧，我話記得叫佢 share、like 同埋 subscribe 我哋嘅。Thank you。係啊，佢又話佢有追啊。係啊，喂，多謝你先。即刻問個問題啊嘛。即刻問咩問題？你即刻問佢17集第16集第16分鐘講咩嘅？食神第一句。免差啦，差唔多差得牛。使乜跟住講？喂，我哋 update 下先，係啦。先講，不如講 Curry 啊。Curry 一定要講啦。係啦。喂，佢全名係咪 Stephen Curry 啊 ？Stephen Curry。要問翻個網友。應該仲有個 name 嘅，幫我留言。嗱，咁就講嗱 Curry 咖喱啦，射3分嗰個啦。勇士隊 ，OK，幾多號唔知？30 ，OK，good。嗱，我哋今日想講佢就係完成咗Under Armour 嘅一個合約啦，好似係長達12年定10年左右嘅。12 ，OK， 係嗱就完咗啦。咁而家佢就自由身啦，就好似當年 Kobe 咧先穿 Adidas， 咁啊好似唔知2年定3年，一過咗咧佢就喪着 Jordan 3代啦、11代啦。嗰陣時係未係 Nike sponsor 嘅。完咗啊嘛 ，Nike Adi 第一代 ，Adi 1、2代。咁佢一完咗個 contract 之後咧，就即刻攞晒佢想着嘅 Nike 鞋。我見過佢有着3代 True Blue 啦、11代啦。好多 Nike 鞋佢都即刻着翻嘅。即係嗰個年代就係佢着咁多鞋嘅時候就係自由身嘅。自由身。我唔知喎。係啦，點解講呢樣嘢咧？就而家 Curry 就係自由身，着翻我見到嘅第一對就係黑色嗰對叫做Gigi， 係咪啊？黑色嗰對 Kobe 啊。黑色。黑白色。黑白色嗰對係。係。係啦。好似鱷魚紋定咯，係咪？最穿嗰對橙色嘅嘛，好似。嗰對幾多代嚟？六定7應該係6啊6。但係嗰對唔知好唔好着嘅咧，其實。係啊。但係個樣就好撚型。好着，係。個樣就好撚型啦。咁啊 ，Curry 一着呢對鞋咧，全世界就即刻變成焦點。因為佢未着過，因為過去12年已經冇着 Nike 㗎。因為你個 commitment 簽咗，你就唔可以着其他品牌嘅鞋。即係其實話俾你聽，佢個心咧一勾咧就已經即刻要着 Kobe。嗱，着 Nike 加 Kobe， 同埋咧基本上我估計咧唔排除係佢一早其實買撚咗好撚多鞋，但係唔撚着得，而家終於可以着啦。攬撚晒底跟住啊！係啊，即刻着係啊。其實我想問下你哋啊，如果有機會係你哋嘅話，你哋想揀自由身啊，定係有贊助？我諗如果去到咁有錢嘅時代啦，你即係如果唔係攞鞋錢嚟要賺錢，你打 NBA 年薪過千萬嘅時候，我寧願揀自由身啦。我都係咁諗。係咩都可以着得啊嘛。但係其實對我嚟講咧係嘥鳩氣嘅，因為我都只會淨係着 Nike。係咯。係啊，我都覺得淨係 Nike。係啊。因為如果 Nike，因為你唔簽 Nike 唔會有，即係你唔夠勁嘅時候，佢冇 signature 鞋俾你嗰陣時。如果你夠勁有 signature 鞋，又唔同講法㗎咯喎。揾錢。咁但係如果我哋只係門檻啱啱到 NBA，又冇 signature shoes 嘅，咁咪但係有啲年薪過千萬嘅，我寧願揀自由身咯。可以選擇自由身。係啦，但係我都係淨係着 Nike 咯。如果可以玩得到，我都會揀自由身咯。係咩都可以着。好多要着嗰個，又冇咁多掣肘。你又唔着得啦？我又着啦。但係我想問 Kobe 咪，即係如果好似有啲 Huarache 咩 Huarache 嘅嗰對叫咩 2K 咩佢有着㗎？但係佢係 Kobe 喎嗰對。嗰陣時係 Kobe 顏色啫，唔係色，係啊，唔關佢事嘅。係啊，係啊，佢嗰陣時着 2K 幾咧 ？2K8啊？呢啲先揾錢啊！係啊，呢啲先係最揾錢啊！真係正。佢着過㗎嘛？但係啊，咁而家講緊咧，嗱，到呢條片出街嘅時候咧，我唔知道 Curry 簽咗咩品牌未啦，因為佢只有佢着 Nike 啫。可能佢就想 Nike 同佢傾，或者暗示俾人聽，我將會同佢簽咩都好啦。嗱，但係呢條片出街嗰日咧，究竟佢簽咗咩公司，我哋就唔知。但係呢一刻佢仲係自由身嘅，係啦。咁啊，其實就算個市場即係成個 market 低啦，或者係少人睇 NBA 啦，或者係個球鞋市場差都好啦，其實 NBA 球員、籃球員都只會中意
Nike 係啦，點會唔中意 Nike 啊？咁啊，點會唔中意 Nike 啊？係啊，咁你話 Under Armour 當初將合約大，或者 Nike 當初唔理佢嘅，佢先去 Under Armour 啫。唔係喎，但係好開頭係簽咗 Nike 先嘅。係，佢超住閪冧着咗2年，係啊，跟住閪冧咗嘅，係啊，跟住就 Under Armour 揾咗佢，但係開頭都係閪冧嘅，係自從出咗 Curry Brand 嗰個 logo 之後咧，就開始起頭啦。因為我 ChatGPT 睇過。如果要講埋呢樣嘢咧，如果你手持緊 Under Armour Curry 嘅鞋嘅忠實 fans 咧，可以忠谷你一句，佢嘅鞋將會係如無意外跟翻史書咧，佢將會係被遺忘或者而唔值錢嘅。點解咧 ？Kyrie 咯 ，Kyrie 係 Nike 噶嘛，而家轉咗咩啊？安踏，跟住所有佢嘅 Nike 曾經出過啲咧，都銷聲匿跡，冇人提，冇人出，冇人講，冇人着，冇炒價嘅，係會去成咁嘅。不嬲都係啦，邊有對鞋有炒價搶 Nike 之外？唔係，但係 Kyrie 原本佢仲係喺 Kyrie Irving 啊，講緊佢原本喺 Nike 嘅時候咧，當佢5年前嗰款咧係有價㗎，特別版啦、Special Box 全部有價㗎，但係而家去到咧垃圾嚟。唔係，我意思係除咗 Nike 嗰啲啊，係先有得炒啊。邊啲 brand 有得炒冇得炒？而家講緊，就算佢係 Nike brand 離開咗 Nike 啊，嗰啲鞋都冇價。係咯，即係就算係咁，不嬲都冇。係啦，即係如果你唔好講係 Nike 啊，Under Armour 都係。而家 Jordan 有嘅，如果咁講。即係，但係 Jordan 未離開過 Nike 嘛。即係有啲人嗱，只係我唔係介意你係忠實 fans，你繼續忠實 fans 冇問題嘅，只係我想講預言或者會好大可能發生。就係 Under Armour 幫即係當啦，如果阿 Curry 真係簽咗 Nike 啊 ，Under Armour 曾經幫佢出嗰隻鞋咧，可能係頭2年有價，之後都會銷聲匿跡。我想俾個 example 啊 ，Adidas、Easy 冇晒啦。但係佢冇轉會嘛，佢冇轉會都冇價㗎，只係冇轉會都冇價啊嘛，你係啊，轉會係啊，轉會都冇價㗎，即係如果你係儲係冇問題嘅，但係嗰以市場嚟計，或者你諗住買啲入嚟。哇！你老母佢搞 Nike 喎，可能最尾嗰啲會爆升喎。嗱，你咪撚搞啊？咪最多係爆西。咁如果調翻轉嗱，俾你捽水晶球去未來，咁 Nike 如果佢簽完 Nike，佢離開 Nike 去 Under Armour 又點睇啊？都係我諗都係死嘅。因為 Kyrie 都係離開咗 Nike 都係死嘛。但係 Curry 係，但係根據史書嘅記載都係死啊嘛。我唔會買咯。同埋我自己本身都冇儲 Curry 嘅鞋。都係。係啊，但係個問題即係得揀嘅，我諗佢離開 Nike 嘅機會升幅係有少少，但係如果佢離開 Under Armour，死路一條咯。係啊。喂，但係咧，你知唔知咧？題外話 Curry Brand 咧，原來咧佢嗰個 logo 咧，佢設計咧係Stephen Curry 嗰個 S 同 C 啦，原來仲有3畫，個3畫係代表3分。哦，有 feel 有 feel 有 feel。頂個3畫係代表。我知。我都係睇 ChatGPT 呢個，我唔知。呢個幾好，呢個幾好啊！呢個，因為佢真係改變咗人對3分嘅態度啊嘛，係屌你日常食飯，總之就係3分啊嘛。我第二個 update 係咩？Jordan 12 Texas 先啦，係啊。嗱12 Texas 咧就係大家近期可能喺 IG、Facebook 或者喺波鞋鋪見到嘅一對鞋，黑白色 Jordan 12。正喎，但係呢對鞋好似係嘛？嗰個金屬扣係金色嘅，嗰對就係 Texas。係啦，咁就96年原版啦。咁你講正嘅意思係冇人買。係咯，冇乜人買，冇乜人着，冇乜人提咁樣。提咧，台灣係好多人提嘅。我見到好多台灣 group 嘅人都係咁提，係咁講以前嘅嘢嘅，係啦。美國都係瘋魔嘅，咁但係香港其實係啊，IG 我都有見到係人。係啦，其實香港着 Jordan 嘅人已經係少之又少㗎啦。即係落場打波都冇人着 Jordan 嘅。哇，係啊，你哋都見到，我冇留意咯。係啊，冇人着，係啊，即係極其量好彩撞到係可能係 Tatum 啊，Tatum 嘅 Jordan 啦，係啊，John Brand 嗰啲就係啊，或者係另外一個咩名啊？Drago。係 Zion。你話Luka 係啊 ，Luka 嘅 Jordan 係有人着嘅，係，但係真正着 Jordan 代數舊打波啲真係零㗎啦，係啊，咁你話着37、38、39、40打波係有啲嘅，係有啲嘅。我見到一個39、37都冇啦，40更加冇。係啊，所以嗱，同埋而家加埋個關稅問題咧，就算你見到外國有炒價啲咧，香港都係瞓咗喺度嘅。咁所以你講 taxi 係冇人買係都，所以就係因為呢個關稅嘅問題，所以 taxi 都擺咗。係啊，但係呢對鞋如果你問，喂，其實我真係想買對鞋要有故事嘅，
儲係冇問題嘅，因為佢96年一出嗰陣時咧，我睇住我哥着啦，因為始終 Jordan 11太勁啦，你頂唔，就算係出12咧，人哋都係中意11嘅，所以當時真係喎，我嗰時都有呢個感覺喎，係啊，十一個出戲咧，即係好似係撚勁啦，行得好撚前，同埋你諗下，我哋無聊冇嘢做嘅年代，可能睇100%入邊嗰個主角 Jerry 都係着 Jordan 11，哇係咁樣，呢個冇留意，即係鄭伊健之後翻喺度跟翻先，係啊，太勁啦 Jordan 11，所以當初出 Jordan 12咧，喺條街嘅人着係唔多，係啦，咁但係佢入邊白紅色啦、白藍色啦、Pay Off 啦都有人着嘅，咁但係咧你講緊，因為2013年咧佢係首次翻嚟嘅 Taxi，係啦，咁2013年嗰陣時咧亦都係波鞋開始狂熱嘅時候，咁嗰對鞋都係賣斷嘅，係啦，咁佢去到但係15、16咧。係4-5千蚊港幣左右。想問一句，嗰陣時2013係咪出就係有個好大嘅盒，唔知2對一齊定係咩㗎？我見過一個版本係咁。DMP 嗰個係零幾年？08年。好大陣仗咁樣。08年。要裝香。08年嗰個 Jordan 12咩色啊？好似就係 Taxi 咯。哦，sorry，08年係第一次 Taxi，13係第二次。就係嗰個大盒啊，08。係啊。哦。好似聖鬥士聖衣嗰個。係啊，成個。一定係兩對一齊買㗎嘛。係啦。跟住個盒就點解咧？第一中間拖開攞掉咗佢，嗰個叫做 Countdown Pack，俗稱 CDP。咁 CDP Countdown Pack 就係點解咧？10代同13代加埋幾多啊？10同13係23咯。所以10同13就會出一 pack 咯。1代同22加埋咪23咯，咪又出一 pack 咯。所以當時嗰個組合只要係加埋係23就會出一 pack。乘到係23，係啦，所以當初有好多 pack 嘅，係啦。咁啊，講緊08嘅 Taxi 同13嘅 Taxi 咧，都係炒到風靡嘅，係啊。今日去到估唔到，即係其實如果有跟開有玩開嘅你咧，你過去5年咧都成日會聽到下年翻嚟啦 Taxi，跟住屌你老味成年都唔撚記得咗，哇下年又話翻嚟，屌上年冇撚翻到喎，呢個套路第啊講咗5年，係啦，今年2025年咧就出咗啦，佢仲要係算冇乜 promo 底下就一鳩出咗。係咯，乜都冇啊，好似係啊，即係任即係我問擺上架，係咯，點解會咁嘅咧？真係，即係呢下個 marketing，香港個 marketing 唔知做乜撚嘢真係。唔係香港嘅成個係啊，即係有部分。咁你咪唔該先。咁例如你有啲係做潮流嘢啊，或者做啲咩啊？呢一個都係可以係一個嗰啲叫咩咧？即係有一個 views 㗎嘛都可以。係，即係其實好似早嗰排出5代 Black Silver，佢都搞好多嘢㗎。40代都係㗎，係啊，都會搞好多嘢。今次呢個12代咧，一鳩咁樣出咗咧，係有啲浪費嘅，因為其實佢谷咗一紮人咧係想買嘅，係啊。我覺得最基本嘅銷售套路，我睇到嘅，佢可能係先俾係啊，先俾邊一個城市賣先，跟住嗰個城市賣完就個別城市賣。套路咯。係啊，跟住慢慢浸出嚟，唔好話一鳩擺上架，屌你慘㗎啦。係啊，唔係啊！你而家嗰啲咩Anti-Freeze 4啊，東京5啊，都有少少套路嘅，套完路係喂，但係咧，我想話阿謙佢買咗啦，佢好硬啦，佢話以前嗰啲都係咁硬啦。呢個好笑嗰啲係點樣咧？今次咧係佢真係咧更加硬，好犀利咁樣咧，保留咗同倒模翻當時1996、97年硬度一樣咁硬嘅技術翻嚟，唔係冇 update 過，都係咁硬嘅，好難 keep 到啊！喂，其實咧講真啦，嗱，我着39、40打波。佢如果將嗰啲 Zoom Mix 擠晒落去嗰啲舊鞋，我都唔明啊！其實大家都知㗎。屌你老味，一定係全世界攞晒嚟打波啦！咁樣3代咁痛嘅時候，着 Zoom Mix 打波，簡直係有陣時打波着埋個樣，係啊個樣好緊，我都唔明咯。其實你唔好搞個中底，搞個箭啦。喂，其實講真啦，我而家着緊39，我覺得佢真係唔叫好靚，但係佢真係好舒服。係。喂，但係如果佢3代咁靚嘅時候，你擠個 Zoom Mix 落去，攞命啊！而家嗰啲咩39、40抌撚曬佢。可能你最近買嗰對咩？我先買啦，40係啊，嗰對好靚40，嗰對。所以未來5年咧，分分鐘咧 Nike 睇呢條片咧，就一鳩就攞個 Zoom Mix 擠落去，唔該。出落啲後排，出落嗰1至11。嗱，我哋唔加都有着嘅。喂，加咗仲有仲勁。起碼我覺得有個 gimmick 咧係咧，起碼翻啲玩波鞋嘅人咧，佢會覺得唔使再追啲要着得好似 Solomon 啊嗰啲舒服嘅鞋。係啊，佢着翻呢類型嘅鞋就係話舒服。係咯，又有型。年紀大咯，唔係啊，到時候話白色易污糟嗰啲㗎啦。係啊，嗰啲話舒服。嗰啲真係嗰啲。神運 OK 嘅，嗰啲我就即係一對都冇啊！我離身先，我一對都冇。冇嗰啲膠拖啊，餘生都唔會有。仲離譜啊！唔好搞咁多嘢啦。
屋企冇咁多位擺呢啲。我都會鞋墊，因為我會買大少少會鞋墊，但係你又講就係真係放咗嗰啲技術落去。放咗技術落去就玩完㗎，個樣，然後着咁舒服，咁你咪仲可能我覺得咧，我覺得係喺佢哋設計嘅世界。你成對鞋設計晒，咁你個鞋墊嗰個 technology 就要唔可以好似我哋咁撚簡單擠個墊落去，佢重新唔知點倒模咁啦。要諗好多嘢，其實唔使諗多嘢。係啊，我哋試下先啦。可能呢個係佢好後期嘅橋啦，即係去到。可能真係完全死直晒死撚到直晒嘅時候咧，先。咁啊，仆街死啦！諾基亞咁啊，諾基亞都行咗咁多年啦。諾基亞最後行 Android 咪死咯？你一早行啊嘛，行咩 Windows 啫？Linux 先，跟住 Windows。哦，咁樣人未聽過。我哋諗下，如果1、2、3、4，唔係嗱，唔好講啦，我淨係講3代、4代，跟住1至3算啦，1至4先啦。Zoom Phase 95，哇！嗰啲擠晒 Zoom Mix Air 落去，唔使啊！而家啲鞋冇加價。嗱，得位嗱，繼續講翻12啊！嗱，對鞋咧，我有兩個問題，我覺得嘅第一個咧就係咧，我覺得佢個 QC 好似有啲差，你哋覺得點啊？因為我嗰日落到去嘅時候睇到咧，就啲膠水位好似問啲。嗱，你當我盲撐啲啊，因為始終咧佢都係唔係啲 luxury brand，越南做，China 做，咁就無論你公價買定炒價5000蚊買，其實佢都係呢個國家做嘅嘢。咁有時佢唔係話 China 做嘢唔得，即係佢一去到mass quantity 咧，去到做大量嘅時候，就係會係咁。會係咁嘅情況出現。係啊，咁可能係啲皮嘅收口位啊，膠水有幾多咗出嚟，咪當醒你咯。唔係其實我都有試過一下咧，就係咧咁樣着咗望，其實 OK 嘅。係啊，冇問題。係咁樣近 shot 咧，就好似因為啲膠水位即係要挑啲嘢咁咯，1599見佢。其實咧調翻轉你諗啊，嗱你1599買其實少啲膠水冇問題，但係咧2、3千蚊、5000蚊嗰啲買嗰時候咧，即係你炒起嗰時，啲膠水唔得。哦，呢個講得好啦。有冇第二對啊？講得好啦。因為呢個問題係咩咧？佢用緊6000蚊炒價買一對1500蚊嘅鞋，就想有6000蚊嘅 quality。其實佢係有6000蚊嘅收視率，就唔係有6000蚊嘅 quality。所以大家要 Nike 幾錢做，大家都知，佢一定賺硬你㗎。佢1599佢出佢哋100蚊，你200蚊成本係100蚊定200蚊啦，咪又係嗰班人做完嗰啲膠水擠出嚟應該㗎嘛。你要接受到佢對膠水，你就可以買 Nike 嘅波鞋啦。即係就算去到炒價2雞都，其實如果唔係你買手工皮鞋啦，仆你個街。咁啊係，如果依家波鞋都仲係好盛行。即係炒價，仲炒緊嘅話，呢度係就算膠水即係咁6000蚊嘅人都要照買。我講個少買撚完，但係好多人屌，因為佢用咗6000蚊買，跟住見到好多膠水。你試下後邊嗰個 Freddy 啊，支少少膠水有6000蚊，你要唔要啊？血嚟㗎啲，10000蚊我都要啊！我講個少少故事啊，上次我咪買咗對40代嘅，40代嗰對一對，我1分鐘成日講晒。我買咗40代，咁啊好開心拎走啦。我試完隻腳，點解翻到屋企我試下單腳啫？翻到屋企就試晒兩隻腳，仆街點樣知左右大細冇所謂，同翻電腦係啦個 sales 話，唔緊要，我攞翻過嚟啦。跟住佢幫我即係對翻好之後咧，有一點唔緊要啦，應該有噶嘛，幫我踩腳啦得。你買翻去嘅時候，左邊39，右邊40入去。唔係size 有少少唔同。size 有少少唔對。唔係自己大細腳好正常嘅，但係你不嬲知自己大細腳邊係大邊係細。但係着咗落去咧，都係唔係平時一種感覺。咁翻去換得到。明白。係，但係換到個途中，Simon見到膠水。係啦，有少少 QC 嘅問題。佢同我講，我話係冇所謂。咁辛苦換得到，唔好意思啊。你我即係攞嚟着嗰啲波鞋，其實講真啦，你唔會有支原子筆一嘢畫落去，咁我都接受到嘅。咁我唔得，但係你話有一條嘅細條嘅，唔好為難人啦。即係所以喺呢個環節入邊就係所講，就算見到 QC 有問題，例如喺炒價買嘅係會有少少調劑，但係要理智啲知道翻佢係咩國家製造，原價幾多錢，成本係幾多錢，你只係俾人賺咗個炒價而導致嗰樣嘢放大咗。搞笑啲啊，串啲講句，你買6000蚊啫嘛，你嗰個退咗佢啊嘛，佢唔會退啊。你又唔退啊？咁即係冇問題啦。係，即係所以係覺得自己使咗6000蚊而家膠水問題。喂，下一個 update 咩？呢個正，呢個係呢件衫，恭喜佢先啦。好，恭喜咗先，3週年，我哋有去嘅。咁就啱啱發生喺禮拜六復工，
係啦。睇到有一球你哋啲 story 唔知嗰人叫咩名啊，好靚啊，傳咗球波就咁。你睇到啦？有睇到。嗰個就係 KT 啦，好有型。嗱 KT 冇生仔冇屎忽，老豆斷雙腳冇夾㗎，我都係揀嗰球係最靚嗰日。好靚嗰球。佢唔係入波啊，只係佢一攞一塞嗰個波嗰個速度啊！佢同佢有一個組合技嘅。嗰成單嘢成個攤嚟係啊，跟住嗰個人接到咧冇甩手，再後手傳俾佢一定通佢啱黎港新，跟住黎港新咧喺左面，佢用左手放嘅，佢唔係用右手放，所以成個流程係啱嘅。咁當然佢可以撳住個頭再左手放啦，但係間啲鼻哥窿好正，好靚嗰球好靚。KT 咧佢係一個我最近識一個藝人加球員加朋友啦，即係大家都共同嗜好。佢打波嘅球風咧係好超，好順暢，入波第二。最緊要贏咗先，同埋咧佢係唔係玩黑洞籃球嘅，即係佢玩傳波嘅。但係佢亦都可以唔傳波嚇，佢只要你唔小心打開隻腳，佢一睇到佢100%係通咗你先，通完個波咧傳或者上咯。係啊，佢傳波嘅速度好快嘅。我試過有一次喎，我第一次同佢，好快個波。我第一次同場同佢打，我企籃底，佢可以喺3分線後手個波光速飛落嗰度喎，仲要中間有人穿過晒啲後手喎，唔係空前傳球或者單手掟喎，咁咁樣喎，個波飛過嗰度喎，好快，好快㗎！佢呢個就係佢嘅絕殺，黑子籃球。正。我哋講翻黑子傳球。咁講翻波粒 Holic 先，係啦，咁就啱啱咧就係3週年啦，佢哋喺香港，咁就喺柴公，唔係柴公，福公係啦，咁佢哋出邊有3個籃球場嘅，咁嗰日佢哋咧就邀請咗我哋去佢哋個 event 啦，咁嗰日咧就無論你買嘢同唔買嘢，你都可以食嘢同飲嘢，係啦，咁但係當日我哋去到咧就問，因為見到件衫好靚，跟住問，哇呢件衫咩料啊？就係呢一件啊。咁就係360蚊，咁我哋就即場買咗3件，兩個色，係啦，綠色同埋白色，綠色就係你 story 嗰個啦，得鋪頭入邊有得買，係啦，得鋪頭有得買 online 冇。嗱，如果你中意嘅就係買嗱，正在就係咩咧？咁咧香港嘅主理人咧就係馬騮，係啦，咁當日 Mango Louis 係啦，咁就背脊，佢嗰日講咗俾我聽，就係佢設計嘅，你望住鏡頭，係啦，咁呢個咧係其實一個3字，咁啊代表3週年。係啦，咁咧呢度咧有2個半場咯，咁啊做到個3字咯。係啦，咁呢個顏色咧就來自麻雀，係啦麻雀，咁啊。麻雀係打嗰啲麻雀。打麻雀。哦。係啦，就3週年加2個。萬子、索子，然後番子。佢係咁啦。手指、廁紙。紅藍綠咯。跟住呢個就係係。個卡幾靚喎，咁樣喎，呢個係加大。筒嚟嘅喎。商家。商家。呢個係馬騮設計嘅。個剔幾好個剔。係啊。顏色。同埋個圖案都係馬騮設計嘅，跟住就 all night everywhere 係啦。佢個波，佢個籃球佢寫嗰扎嘢。呢個嘢係解唔係，我以為 Are you free tonight？ Are you free tonight？係佢個對嘢係佢個隊嚟㗎。我想問下係嘛？跟住就 Are you free tonight 嘅後邊。跟住就咁當日發生咗嘅事咧，我哋可以輕輕講翻啦。喺門口度巴比橋食嘢啦，咁跟住就有2個幫手嚟啦，佢哋好乖，佢哋識打波嘅，係啦超添嘅，但係就冇落過場嘅，全程喺度巴比橋煮嘢俾我哋食，係啦，咁就男嘅女啊，男嘅女，2個男，係啦，好正，Fat Court 同埋 Fat Court 係啊，同埋加翻 IG 名度先，阿賢啊，好似係，係啊。咁啊，2個都好帶動到氣氛啦，煮嘢食啦，好有心啦，俾我食添啊，食乜嘢咧？食啲乜嘢？五花腩，但係可以夾菜，係啦，醃蘿蔔，OK，韓國 style 喎。咁啊，馬騮咧就喺入邊負責溝嘢飲，bartender，係啦。咁啊，Mango 咧就負責介紹啦，同埋落場打波啦。咁就當日咧就有 DJ 打碟啦。有好多 fans 嚟咗啦，咁佢哋分男子、女子或者男女子一齊喺度打啦，係啦，咁就女混戰入邊仲有個好勁嘅，勁啊！你講頭頸嗰個，咪講先，Cargo 係啊，
嗰日咧有一個佢哋嘅其中一個活躍分子叫 Cargo， 我知 Cargo， 超到賴屎啊，係型到賴屎，係靚仔嗰下出嚟嘛，靚仔有型仔都中意㗎。humble 係啦，球品球風外貌高度全部都係正，佢仲要着條西褲整條皮帶，我話哇喺呢啲學校着嘅啫，一出街就柒㗎啦，點解着得咁有型嘅？即係甄子丹着西裝打功夫嚇，佢嗰個着長褲後期換㗎，後期換。佢去到着西褲，着西褲，好似 fucking Brian 踩板咁咯，嘅籃球版，係啊，有啲似，係啊，有啲似，係啊，咁啊，佢當日有打波啦，咁就無論控球、傳波同三分都係黐撚線，係啊，做完動唔係企喺度坐地炮，係做完動作射嗰下係令到你唔入嘅機會好高㗎嘛，係因為做咗好多動作啊嘛。係啊，影得，cut 啲內得。有，我有全部剔，係啊，超正，我加翻落去。另外仲有張振興，另一個張振興其中兩個主力成員，薛展文同埋黎廣新都有嚟，係啊，好有型，兩個都好有型，球風都好有勁，好有節奏啊，速度打得好有節奏，同埋球品，佢唔會有啲小動，因為當日咧即係有啲可能。唔係打開嘅就會唔知點打會 foul 到人啊，或者做到啲小動作，佢哋全冇做㗎。一係入，一係唔入。俾人 foul 㗎咋。最多俾人 foul。佢哋係實際型嗰啲啦，係嘛？都有街頭下㗎，都插幾下㗎。佢哋係精英嚟㗎。所以咪張振興其中兩個主力成員咯。仲有嘅，咁只係兩個其中主力成員。一打街場就好街頭。同埋黎廣新個膚色啦，個頭型啦。同埋佢講嘅廣東話咧係有型啲嘅，係啊，個頭都有型啲嘅。我嗰日邀請到佢，你都影張相，喂，除衫影啦，哇，型好撚多嘅，係好 humble 嘅，好睇啲，三粒鏈啊嘛，三粒鏈㗎，正，三萬仔。跟住我哋逗留咗3個鐘頭到就離開啦。好玩㗎，我第一次去嗰時就咪就係前年同你。係我哋一齊去咯。第一次去咯。佢嗰陣時邀請咗日本KK 過嚟咯。第一屆。其實我唔知第幾屆，嗰陣時我啱啱識佢哋，跟住後尾就有個咁嘅嘢。我都第一次去。跟住我又啱啱 join 你哋打波嘛，跟住後尾我哋一齊去。呢班人嗰個氣氛係好好嘅。但係我希望，因為佢哋日本呢個牌子係打街波多啦，即係我希望佢呢個牌子可以再帶動多啲香港嘅人係有呢個文化咯。因為如果咪淨係真係即係繼續 keep 住香港嘅啫，其實都有啲嘢唔係講笑係啊。射啦，仲射啊嘛，係啊，射啊，即係唔係講笑之後，佢哋都有㗎，佢哋逢禮拜4咧都有去穿州過省去唔同香港嘅地方打波嘅。唔係每個禮拜4喎。係咩？哦。所以嗰個咩頭先嗰個咩啊？嗰個傳波好靚嗰個叫咩啊 ？KT，即係例如嗰個咁樣，多啲打同啲即係張振興嗰啲細嗰啲打，佢哋多啲見。喂，屌你唔係就係上網睇喎，真人都有喎。你要實戰你先至會拎到嗰啲招嘅。所以呢啲好緊要咯。個節奏就係要咁樣玩。傑仔嘅意思係其實好多人都能夠實戰，但係實戰嘅時候玩嘢呢一下先係多啦科力嘅街波嘅真髓。係啊，即係你求其插幾下花入咗而自滿咧，你係唔係佢哋嗰個 channel？佢哋一定要搞幾下好 smooth，加少少走步。佢搞鳩你啊，唔係搞幾下，我係搞鳩你。搞鳩你係啊，我就搞住嘅。係啊，好勁嘅，係好有型，即係好呢個娛樂性嘅。我想睇現場啊！嗰球真係咪真係好撚型？冇錯，我撳咗幾下，佢都會嘅。我撳咗幾下，我睇嘅時候撳咗幾下，因為佢冇乜做啲乜嘢嘅。跟住個位都勁啊！個位置嗰個角度。佢好彩嗰次係正手嘅，哇！上次嗰個板手係後手呢度傳出，哇！又快喎！嗰個少林足球嗰個跟住個風佢出去。呢度所有人都中意呢個球風。要係再跟多啲。但係咧，我哥哥教我打波嗰陣時咧，叫我唔好單手傳波。但係我見過呢個人單手傳波，覺得好有型，我都要練。喂，其實你一招，喂都係嗰句啦，唔怕你一招，唔怕你一萬招嘛，但係最怕你一招練1萬次嘛。係。呢下冇需要勁唔勁㗎，你一招勁就得㗎啦。有時有啲嘢。同埋始終實戰嚟，如果唔即係啱啱個初哥咧，你一定要雙手傳球先嘅。傳波好有學問。係啊，傳波要好直接、好快嗰一下就啱㗎啦。
係咁加埋鳩屎落嗰個咧就係娛樂性啦。嗯，係啦。好喂，我哋繼續講主菜啦，我哋應該主菜。喂，保住頭先有兩個問題嘅，仲有上一個問題，你哋話好硬啦對12，硬成係點啊？直頭係呢個位屈唔到嗰啲。你可以翻去咧，嗰啲 Marry Me 嗰啲冇㗎啦，一定係除鞋。你翻去或者喺即係啊，好硬嘅啫。喺 display 度咧，大家喺個鞋架度攞落嚟，跟住咧你唔使有顧慮㗎，你就出盡扭，你係扭唔喐㗎。你唔使驚整巢俾個 sales 屌，你扭唔到㗎。一陣間。係啦，死啦，會唔會整巢咗係俾人屌？唔使㗎，你扭唔到咁硬行咪好辛苦㗎。係㗎。哦，咁我真係要。可能要 one in 我未知啊。佢有跟。我有着，佢開咗嚟着㗎。佢所以佢可以就話佢保留咗嗰下嘢咯。攞嚟幫擺你個車。有買大啲眼添有冇買大少少？10號啊，10號。即係粗 size 粗 size。腳趾尾斬咗未？冇事。係。好嗱，我哋而家講 low cut 啦，今日係嘛？講 low cut 係啦。咁我哋近呢2個星期啦，見到Jordan 1嘅 low cut 芝加哥式係非常之多人講啦。係。同埋嗱，屌又好，唔屌又好，對我嚟講咧，佢有話題就得㗎啦。我就唔會去分究竟係嗰啲咩啦，因為太多㗎啦。hater 又會有，支持者亦都會有，係啦。咁就見到係由無論 Facebook 或者 IG 或者係啲外國嘅 fans 點樣影對鞋，點樣講啦，點樣去對比翻以前所有嘅嘢咧，係掃晒版啊，洗晒版，係全部都係講緊 Jordan 1 low cut。IG 成日都喺度講芝加哥。芝加哥真係好勁啊，講得都勁，因為其實我哋可能受日本再加NBA 影響啦，Jordan 1係芝加哥式嚟計係全香港啦，我唔知台灣或者日本啦。係最多人中意、最多人愛戴嘅，即係唔會係 Shadow，唔會係 Royal。日本仔排隊去買 Jordan 都係芝加哥先㗎，最多㗎。係啊，成地都係芝加哥㗎。係啊，依個真係大喎。就算你去到1985年咧，最多人中意嘅，最多人中意啊，都係芝加哥嘅。係啦，94年第一次出復刻都係芝加哥同埋 Brad。係啦，咁所以芝加哥咧係同可能 Chicago 再加公牛啦，搞到芝加哥任何嘢出親都係爆嘅。咁但係好奇怪係今次 Jordan 1 low cut 都係芝加哥咁爆啦，係啦，所以啲人又講到等咗好撚耐啦，嗰啲咁樣嘅我見到就係話出過2次啫嘛，而家今次係第2次都出。喂 OG 有冇 low cut 嘅先？芝加哥係問得好啦，一陣間話你知。喂，如果有啊，要買啊嘛，好撚大喎。一陣間話你知。嗱，我哋今日咧就同以前調轉咗，因為如果我哋一開波講1985年嘅嘢咧，啲人屌你老尾又冇經歷過，又冇聽開，會瞓覺，又會去食杯麵或者係揀其他片㗎啦。我100升落去先㗎啦，揀其他片之前。咁而家咧，我哋倒敍翻先，講翻2025年發生緊今日嘅事，倒敍翻1985。好。係啦，咁今日我哋講1985咦？點解你唔嘟嘅？嘟，因為而家2025啊嘛，2025使冇嘟。咁2025咧就出翻芝加哥啦。咁一個低筒形式啦，咁就亦都係Simon 好強調嗰樣嘢，幾多個窿？8個窿，8個窿係啦，7個窿唔係唔得，7個窿咧就跟翻數目字一樣就7㗎啦，唔得㗎，係啦。啲新用719冇少。咁點解咧？嗱，點解阿 Simon，sorry 唔好夾咪？點解 Simon 咁介意7個窿同8個窿咧？因為嗱，如果你呢個鞋帶啊，即係當我綁埋上嚟啦，佢有8個 option，但係如果佢呢個7個 option的話咧，佢就會個距離啊就會闊咗啦。同埋咧，而家嗰啲鞋帶咧，呢個係好撚秘密㗎啦，頭先嗰個。同埋咧，呢啲鞋帶咧，佢又會窄啲闊，窄啲闊，窄闊，佢會咁樣嘅。但係而家因為佢就少咗個窿，係啦，佢會平晒，好似啲板鞋咁一嘢上晒。因為你着鞋咧，自己嘅視覺咧係咁樣嘅，所以你嗰個窄同唔窄咧，你就柒㗎啦。係啊，唔好太闊，又唔好太窄。係啦，記住，如果要買 Jordan 1 low cut 嘅人，打橫數。1、2、3、4、5、6、7、8就可以買㗎啦，仲有冇飛人 logo 就可以買㗎啦，8加 Nike Air 就可以買㗎啦，唔理咩色，買多對添。係啦，咁點解嗱？我哋倒敍翻先啦，因為其實咧首先講1985年出呢對鞋咧係完全冇撚人買嘅 low cut，完全冇撚人買，只係買高筒嘅啫。OK。嗱，咁我哋講翻2025年咧，今年出過啲咩 low cut 先 Jordan 1，除咗呢個芝加哥之外，好嗱，2025年咧，而家最多人中意咧就會係 Travis Scott 同 Fatman 出嗰對係倒鈎白藍色嘅。新嚟緊㗎啦，我哋一陣間會講翻。係咪出㗎？嚟緊出啊？
唔可以係之前我見到係 StockX 有炒價嘅，咁唔排除係靜雞雞賣住先嘅啫。其實嗰個反正你哋係覺得戇唔戇鳩嘅咧？我覺得有啲無聊喎，其實唔知啦，我唔識啦，因為如果以 OG 嚟計係戇鳩嘅，咁但係佢能夠加一樣嘢帶領到嗰樣嘢去一個高峰咧，我接受嘅。係，我都覺得 OK，但係我唔會着。但因為係我覺得我多謝佢。係啦，我多謝佢。我唔多謝佢嘅話好獨特啊係啊，因為你冇佢，啲人而家唔會睇翻嗰啲 low cut 㗎。嗯而家個個都話：哎呀，我要買倒剔嘅，連個阿姐又倒剔啊，呢啲都係倒剔㗎，咩都係倒剔妹又倒剔啊，全部都倒剔嘅。啲 Dior 又少 Dior 咁樣，灰色。即係我哋多謝佢帶領翻一啲被遺忘嘅嘢。但係我哋40歲打後，你其實點會着啫？因為一着咧，下次先講住，一着咧就變 Young 40㗎啦。Young 40，係 Young 40。因為我覺得 Young 40嘅話，我哋去買翻舊時嘅 Jordan，其實係我哋嘅年代嘅，就唔係 Young 40。係啦，但係呢啲咧係新出嘅，跟啲小朋友一齊着。跟住就 Young 14啊，Young 14嘅。係啊。好啦，嗱，2025年咧嚟緊出幾多個色我就唔理啦。咁而家講最多人關注咧就係芝加哥同埋呢一對白藍色嘅 Travis Scott Fragment 係啦。咁跟住咧講緊其實2024年咧上年都有一啲好爆嘅色嘅，就係白黑 metallic 灰底。哦，係啊，嗰個黐撚我哋線嘅，黐孖筋啊！黐孖筋點會喺個 low 度走出嚟啊？點解佢咁黐線咧？因為嗰個色咧加咗特係得高筒嘅啫，而家好似係冇出過低筒嘅，係佢就史上第一次出低筒，係幾錢啊？係啦，幾嚿水咯。跟住特價冇人要，再冇人要。係啦，因為冇人提翻啊。哦，因為唔知佢咩事。係啦，跟住其實嗰對係黐線到唔知點講，即係如果係玩呢啲係，如果生不逢時啊，如果生翻喺之前嗰啲咧，我諗4-5千蚊。有埋個掛牌啊！係啊，喂，而家嗰對鞋咧嗰個牌冇咗㗎啦，已經。應該去到減價我見到有啲喺柬埔寨可能係嘛？咁啊嗱，應該都補翻張相。你哋有冇買啊？咁嗰對鞋？冇買嘅，我哋都冇。因為我未買。係啊，呢啲都會買㗎啦。特價再特價。係啊，我哋都會買翻嘅，係啦，就係呢一對啦。啊。OK，白黑色嘅。咁跟住咧，上年嗱應該就要講翻成個，我哋而家就要講 Travis Scott 啦。嗱 Travis Scott 咧係 rapper 啦，係啦，個美國有啦，係啦，星係啦。咁就佢嘅樣太有型啦。咁啊，就算你唔聽佢嘅歌咧，都會因為佢有型而買佢嘅產品。咁佢喺2019年咧就幫 Nike 就做咗 Jordan 1 Low Cut 嘅倒剔。好撚癲啦！嗰時去到成係啦，嗰對我哋冇喺度嘅，咁叫 Mocha，就係咁樣嘅深色啲。唔記得咩色啊？係啊。我第一對。係啦。咁嗰陣啡色㗎嘛。一開波就4000蚊左右嘅港幣，係啊，而家就大約萬零蚊左右啦。哦，要去到萬零蚊㗎。萬零蚊㗎啦。咁就嗱，記住係2019年開始喎。OK。哦，2019㗎啦，但係。係2019㗎。咁跟住咧就到白藍色嗰對 Low Cut。即係我哋 Fragment 係啦 ，Fragment 嗰對 Jordan 1 Low Cut，即係我哋 Street Park 嗰陣時啊，Kiss 咗繆斯嗰陣時啊，嗰對就係新色啦，係啦，咁我哋都會補翻上喺度啦。OK，咁跟住就到嗱，呢個就有實物，因為呢一組鞋咧係最近香港嘅一個人一次過放晒俾我哋嘅，係啊，所以我哋咁啱就有啲集齊到影相啦。嗱，唔怪得同一個人嚟嘅隻腳咁。全部9個半，全部着用㗎，全部着用。9個半嘅咩？2021年嗱，呢個就叫做 Black Phantom， 就係呢一個。咁我嗱都係倒剔啦，全黑啦。當初好似係2-3千嘅。色係幾撚靚啊？係嘛？跟住我又係即係啱啱話呢啲係麻麻地啫，倒剔。跟住然後一聽到話9個半，幾撚靚喎！嗱呢個先嚇啦，黃金尺呢個咁就呢對鞋都得意嘅。佢如果全黑，佢唔用明線嘅話咧，就會好冇特色㗎啦。佢用明線啊！如果佢用翻黑線嗰啲咧，柒㗎啦，就好似真係黑色鞋。食幾多位？食啲咩？咁第二個咧就係 Mocha 2呢一個，係啦 reverse 版。其實低筒係真係好撚舒服。跟住就到 Olive 啦，我要低筒㗎。Olive 高係啦，女裝嚟。係呢個就以女裝嘅姿態出嚟嘅，咁你買翻大少少就自己着到㗎啦。哦，呢個女裝嚟㗎。我想問你，見佢黃黃地係本身都做到黃黃地㗎？呢個係㗎，係啊。哦，竟然啊！咁又唔同喎，咁又。跟住就到有一個 golf 版嘅，我照補翻上喺度，呢度冇。即係佢係 golf 版嘅喎，係嘛？有 golf 版，呢度都有 golf 版嘅。哦。跟住就到呢個啦，
呢隊叫咩名啊？呢隊金絲獎。呢隊叫金絲獎係咪白姐姐啊？唔係呢個男子呢個都係女裝以女裝size。其實如果咁多隊呢隊都算係最核突㗎咯喎，我個人。黃色加山膠隊都冇問題嘅。我覺得山膠隊冇問題，但係個黃色唔靚咯，同埋個藍色都唔靚，整體都唔靚。咁啊嗱其實呢啲鞋咧一着咗咧就有一個好犀利嘅用處，就即刻打7折係嘛？就潮咗㗎啦。啊，因為喺香港比較年輕啲，20零30歲或者10幾歲啦，想着嘅都係呢幾對。但係呢幾對佢哋10幾歲點樣着咁撚貴啫？佢見到啲哥哥着，佢想啊，即係想着已經係夢幻啊，夢幻㗎啦。好貴喎，咁啊一對。呢你咁樣啲10零20歲學生買對，呢啲應該係最平呢對係咪啊？我哋原本係咯，大家都6、7千㗎啦。嚇6、7千㗎一對原來要6、7千㗎啦。6、7千㗎。呢啲過皮㗎。咁撚啲？係啊，過萬㗎啦，萬幾嘅千幾蚊美金㗎。呢呢對就幾千蚊，嗰對就最平呢對黃色。係咯，咪最核突咯。咁又未必係價錢嘅。對我哋嚟講，我哋多謝佢幫手推，係全部都8個窿嘅。講翻先，全部都8個窿。佢醒喎，佢都係全部揀8個窿嘅喎，佢唔會做7個窿嘅喎。知啊，根本佢擺到最後啊。所以咧 Travis Scott 唔知，佢團隊都知嘅。一定係8個窿嘅7個窿嗰啲。嗱，過咗數掃曬落地，做咩啫你？漏咗，仲有2024年嘅一對，係啦，low cut 嚟嘅啡色，係啦，呢度冇嘅。哦，全啡。全啡係啦。哦，跟住就去到嗱，Travis Scott 2019年入去啊嘛。係。佢2020年咧就唔知邊個揾邊個啦，就同 Dior 合作就出咗呢一個。呢個有關 Travis Scott 事嘅咩 promo 嘛，做 Travis Scott 幫佢 promo 嘅。係啊，佢成身着晒㗎嘛，即係由頭到尾笠住個頭都係裝架嘅。Travis Scott 好似都係 Jordan Brand 㗎係嘛？咁佢有 Jordan 4有成，但冇打波啫。唔係有啲 artist 係。哦，咁啊係，真係有啲 artist 係咁樣㗎。好少即係 Nike 嘅 Jordan Brand 啊，呢啲全部會 sponsor 一啲係 fashion 㗎嘛，好少嘅。唔多咯。我唔知啊。全部都係 sport 嘅關於。電單車都有嘅。Netflix 咯。咁你都係極限㗎啦。咁啊，講翻呢個先。咁呢一個咧係意大利製造。咁就如果高筒嚟計咧，就係8500對跟 number 嘅。係啦，咁呢度有個 number。咁都多喎，8500對。多㗎。咁跟住 low cut 就少啲嘅喎，low cut 係4700對。咁價錢嚟講咧？價錢就一開就呢一個同 low cut 爭好遠嘅，呢個貴好多嘅。幾多係？呢個當初出600蚊港幣，6萬蚊以正常 size。6萬蚊港幣。係啦。 6萬蚊港幣呢對嘢正價。高峰炒價。都定價都皮幾啦，挨住兩皮㗎。2萬蚊啦應該。係啊，挨住兩皮㗎。19900。我真係呢對鞋好似未拎過上手。係啦，咁跟住就講，但係咧而家又隔咗幾年啊嘛。low cut 個價開始取翻上去啦，係啦。咁點解咧？其實你問我呢對鞋，我都係會着 low cut 嘅。一個量少，4700對；二來咧，你着低筒嘅機會高過高筒。其實低筒係舒服過高筒好多嘅。係啦，係啊。咁但係我中意高筒個樣啊。高筒啊，真係靚啲。但係敗筆係咩咧？咩鞋嚟講？咩色啊 ？sorry， 咩色？就一定係 Jordan 1代嘅高筒咯，睇下咩色咯。敗筆嚟計咧就喺度啦。黃。係啊，呢度係全新 Deadstock。佢因為用咗水晶底物料，所以佢會發黃嘅。慢慢黃。係啦，咁其實兩個原因嘅，一啲膠發黃，或者入邊咧你咪見到 Dior 嗰張紙嘅，係嗰張紙發黃，都會令到你會咁樣嘅。係啊，所以就係會呢個。但我啱啱留意啲咧，佢真係咧意大利做咧，佢會封翻嗰啲皮嘅。即係呢啲啊，呢啲啊，呢啲啊，係呢啲啊，呢啲唔會噶嘛。你睇呢啲係爆皮嘅，佢係封翻嘅，即係好似嗰啲銀包咁樣咧，啲皮袋咧，佢封翻嗰啲皮。咁如果要 QC 嚟計，意大利製造啲 QC 應該就無敵嘅。係啊，同埋啱啱可以研究到一樣嘢咧，因為我哋第一次去講呢對鞋啊，但係我哋買過幾次嘅，但係留意到咧呢度係車死嘅，啱啱Simon發現係唔可以打開嘅。之前嗰套嘢咁樣發開，啲黑人着就係發開。咁啊，呢個斯文啲啊。跟住再講係即係嗱。就係講點解 Jordan 1會爆芝加哥，係因為呢啲幫咗手先。哦，明白。好緊要，其實都係啦，呢個係個好大粒基石。點解會由芝加哥講呢一度咧？完全唔到題咧。其實因為呢一班友出咗嚟，導致好多人買唔到，或者係太貴而買到，着咗鳩撚屎或者潮咗。咁跟住出個芝加哥，哇！屌呢啲先正宗啊嘛，芝加哥咁咪變咗。你可能就算冇 TS 嘅 Travis Scott 版到啦，你會即鳩就買芝加哥版啦。
咁啊係都會嗰個意識形態。即係如果係我都會。即係如果係即係冇聽過呢啲書或者唔識呢樣嘢，我都會係呢啲先嘅。喂，大佬曝光率咁高，咁啊係啊，最緊要。但芝加哥嗰度係喺香港買係隨時買到，還是都？而家都係啊，而家應該上咗架嘅。係啊，幾錢啊？公價？唔知9991099咯，估計係啦。應該未有999折啊嘛。應該唔會，我覺得1099咯，1099咯，係啊，應該過千嘅都要。係啦，嗱，講緊芝加哥對上一次出咧嘅 low cut 版本咧係2016年，咁而家咧你就當佢10週年或者9週年咧，佢先再，所以有啲人啱啱就回應翻你嗰個問題，哇，等咗好耐啦，佢等咗9年，如果佢真心的話，佢有睇續報的話，係等咗9年，係啦。嗰度係第一次啊嘛。嗰度係第一次，但係原裝係冇出嘅 OG，一陣間再話你知，都好想知喎，就更加唔話俾你知。我想最後都唔話俾你問錯問題。飛我頭先問呢個問題。講翻咧，咁 Jordan 1咪 Jordan 第一次出鞋係1985年啊嘛，咁 low cut 咧係當時有出噶嘛，幾多個色都係唔講住。唔係有人講過嘅，好似係2對定3對嘅。類似啦，嗱有聽書啦。咁而家講緊咧。係2015年啊，即係講緊950515 30年係啦，誕生咗 Jordan 1 low cut 30年，佢先出複刻版，就係當時咧就係黑紅色 Royal Blue 黑藍色係啦，跟住 Shadow 呢度嚇呢個都係15年嘅係啦。哦，即係15年先出複刻係啊，我又冇留意係啊。當時係冇嘅，即係30年後先出嘅呢啲。哦，我有冇留意呢樣嘢？咁 O.G 係冇呢啲色嘅，佢就攞翻當時嘅 O.G 色整扁佢，係變咗 low cut。呢度都靚，我想話。呢度靚。係啊，呢度都靚。佢有 Royal Blue 個型 Shadow 同埋咩啊？15嗰時芝加哥即係芝加哥係16啊。芝加哥係16。係啦。大剔嗰對啊嘛。呢個先黐撚線，呢個都係2015嘅，係啦。咁呢一個咧就係有出 O.G 嘅。即係1985年當時係有呢個色嘅，係呢個有15㗎呢度，係啊15㗎，係啊。咁但係咧15年有出啫嘛，佢之後都有再出翻嘅。佢對上一次出係2020幾咧，24好似係定23啊？好似係24嘅，上年啦，係啊。但係嗰度係7個窿嘅喎，嗰度係7個窿嘅，7個窿㗎。跟住所以咪冇買啦嗰陣時。呢對同藍色一齊出㗎嘛，好似係嘛？你帶我去睇嘅，如果上年嘅話，黑色藍色。你係吹住先，我睇下嗰個幾多個窿。好似我諗好似係，你帶我去睇㗎。咪睇下你 black 咯，咪就係帶去睇嗰對，跟住係 grey 灰同埋藍咯，呢度咯藍。哦，咁唔係呢對。後尾我睇完又買咗紅。紅都係7個窿㗎，所以你翻去可以撥咗落地下㗎啦。7個窿㗎。可以7個窿咩？7個窿你翻去睇，所以我都係冇買。7個窿我就冇買。白灰係2023更正翻先。係咪7個窿啊？13啊？23唔係喎，8個窿嘅喎。唔係喎，唔係呢對喎，咁即係你幫我睇。呢個係2023喎。唔係呢對，再前多一對，仲有一對。佢仲有一對㗎，係啊，佢仲有一對。仲有一對㗎。係啊。因為點解我會知咧？我見到有人着，點解會有？又出嘅，點解我哋唔知嘅？有出嘅，點解冇望7個窿嘅？2021啊。21啊，21嗰對啊。哦。有一對係特別啲嘅7個窿㗎。2021。係嘛？2021 7個窿。7個窿啊，就係呢對啊！我就係見到人哋着呢對，我完全唔知㗎。即係咧，而家係15、17同23呢一個。驗咧？驗冇啊？驗冇咩？冇。你見嗰個係23嚟㗎，即係2年前。係啦。咁出得幾密喎？呢度係都。可能係原色關係咯。係咯。同埋咧，古怪啲係咩咧？佢要扮85嗰啲紋，所以佢同呢啲又唔同㗎喺度。咩啊？呢對鞋嘅鞋盒冇寫85㗎，寫 low cut 㗎。呢對鞋嘅鞋盒寫85㗎。咁啊嗱 ，Jordan 喂，依對係喎，依對。呢對手持咧就係85啦。嗱，呢對85就係同呢對比啦。擺落去。呢對鞋咧，我係細個，仲好細個啊！嗰陣時我讀緊書，叫阿哥攞翻嚟嘅啫。就係到而家啦。哦，嗰對係 D.S. Deadstock 仲喺個倉度。而家呢對係二手嘅。哦，係咩？D.S. 嗰對。嗰呢對係我着過嗰對啊嘛。你俾我着過影相嗰對啊，係啊。我呢對係着過嘅。85年嘅一對。定係影相㗎？影相。插落影㗎。前影嘅。架空咯。我企喺條梯度。吊住啊！周黐線。
酸味、梅子味。所有白唔得。嗱呢個韓國製嘅嗰啲味咧，韓國製嘅。嗱，你睇下幾個窿？真係好黐線你嘅真係。鞋幾個窿？鞋帶？嗰個八個窿係啊，同前後啊嘛。埋幾個窿？係啊。 8個窿㗎。 2、4、6、8、8個。好撚緊要㗎，8個窿。嗱，所以睇到咧，佢嗰個對晒㗎倒模情況係點啊？其實都好近似嘅。都好似啊。你可以睇到咧，呢個係一個 print 印嘅，但係呢個咧摸落去有凹凸嘅，呢個冇凹凸嘅。呢個摸落去沙紙咁嘅。哇！我都想摸下。咁啊個中底咧就呢個係好不規則嘅，呢個就整齊啲嘅。但都好抄得好似㗎咯喎。抄得好似㗎啦。我覺得佢最黐線係邊個位咧？係呢一個位啊，進卜卜呢個位啊。呢個位做得好靚。咁如果你話喂真係想買對 Jordan 1，又唔想俾人哋話 Young 40，但係又要正宗得嚟係無以倫比地俾人哋敬仰咧，就肯定要買呢一個㗎啦。白灰色呢個係冇得錯嘅。呢啲咧唔係買一對㗎，買2對。係啊，最少呢個叫 natural grade。點解咧？點解？你遲下咪知咯。你翻望下你對7個窿同8個窿嘅分別，你就記住有8個窿啊，要買下。好啦，嗱跟住就去到講緊，其實咧我今日都有要 share 翻呢度個 post 嘅，因為咧原來咧我琴晚因為做翻啲資料，我哋今日要講 low cut 啊嘛。咁我原來睇翻咧，我當時咧喺出呢個出復刻嘅時候咧，唔知2015年出復刻嘅時候咧，就出咗個 post， 就係因為好黐線啊！見到佢哋呢啲首次出復刻啊 ，metallic blue 啊，細佬咪着咗拎出嚟先，係啊拎出嚟係啊。咁當初呢啲就係我日日着㗎，仲未減價呢揸住，我有啊，成日睇呢度係，仲未減價。我睇翻啦，嗱我 save 翻琴日個 post 啊。喂，做到黃晒真真係可以。係啊，整嘅，係咯，我整嘅，咁好啲喎。係啊。嗱，呢個係2017年出嘅 post 嚟㗎嚇。咁當初就係出咗呢對復刻版咯。係啊。咁跟住咧，我就話黐線嘅就係嗱，我睇翻啦，呢對又係叫做靚到裂開，完全理解唔到呢個世界玩緊啲乜。今日同個老友傾完偈，覺得個遊戲改變咗些少。OG cut 要去到冇人買特價，人要向前看，希望你有一日出頭天啦。即係呢對就係呢一對鞋啦。但係嗰陣時係完全冇人追捧㗎。但係而家講緊2025年咯喎。嗱，好彩有翻個舊 post 係由冇人關注到 low cut，而家非常被關注啦。Dior 啦、Travis Scott 啦、倒剔啦、bình bình 啊，即係 Jordan 1 low cut 係原本都係特價到特價再特價。唔錯，係啊。所以大家可以係時候入手啦。我就出好靚嘅呢對黐線喎！而家基本上一個禮拜有4至5日都係着呢個㗎。如果唔係就下一次㗎啦。係呢對24喎。24啊。所以嗱，你而家揸住呢對咧，我哋對比埋啦。咁1985年嗰陣時咧，係亦都有出呢個電光藍嘅色嘅。你可以呢個電光藍呢啲色我好中意，好有型我覺得。好撚黐線，你次做嗰對 Jordan 1 low cut 都好撚型㗎，你自己知㗎。好正。好似 low cut 係，但係你唔係我覺得 high 嚟嚟㗎。 8個窿。你翻去整翻對8個窿，咁你就真係 high 啦，唔係 high cut 個 high 啊。其實佢真係做得好近似㗎啦。但係咧，我想問咧，佢呢個電光藍咧係真係冇以前嗰個咁。唔係以前都係咁靚㗎。以前都係咁，以前再閃過呢個。係咯，以前再閃過啦，應該。但係佢而家咁樣啫嘛。呢個叫好犀利㗎啦。一袋底袋皮咯。呢個叫好犀利㗎啦。誒，我今日見到。係啊，我中意咁㗎。我今日就係見到有個日本點整嘅油啊！嗰啲黃色筆油。唔係有啲 distress 嗰啲油咧，我買咗一啱油，嗰啱油嚇係咪黃色？唔係黃色膠水。好嗱，今日咧就係我見到個日本人咧買緊對白灰 low cut 同埋白藍色 low cut，咁分別係9號同8號。我問佢幾多錢，係$3800嘅，係啊，咁8432，你當3000蚊，3萬蚊港幣。咁抵啊！啊，3萬蚊港幣，嗱，起碼咩 size 嚟？灰色係9號，藍色係8號。喂，呢啲我覺得唔好當係買波鞋喎，呢啲係屬於古董嚟㗎嘛，即係個買法唔同。Nike 或者 Air Jordan 最矜貴、最勁嘅一頁啦，係啊，你要買佢哋嘅個 piece of history。冇認真，即係如果你問我，我私人答你係點 high cut 抌撚埋佢啦。3000，着埋先。咁啊，加翻個截圖落去先。我就算以前有都係 black toe 得一對，即係black toe。因為好點解要有呢個 reference 咧？好少會有得賣啊！呢對即係呢個 reference 啊，好少有得賣㗎。
即係講緊佢哋呢啲鞋，即係有時你話有價冇市定係乜嘢，直情係賣即係嘅機會都冇。線喎，點解可以以前咧？即係我即係唔係我中意我先會讚佢，我真係唔明點解以前咧點解咁撚勁咧？啲人係可以諗到 metallic 色啊！可能啲車仔啊，電動車屌仔。你老母閪！你好出唔出？你出兩個色，淨係一對 metallic blue，一對 natural grey，你唔出埋啲橙啊？答咗你啦，佢係冇芝加哥嘅。兩個色冇冇芝加哥。誒嗱，咪所以咧，我自己你平留意翻就知道係冇。因為其實咧，你要留意埋鞋盒嗰個名。因為有時鞋盒咧，呢啲嘅鞋盒咧係會寫 Air Jordan 1 Low 85。係啦，呢啲唔會嘅，佢淨係寫1 Low 嘅啫，或者係呢啲可能係唔知咩 QS 啊，即係寫住85嗰啲就叫你買啦。係啦，同埋你可能紅色嗰度咧都唔會寫住85嘅，因為你寫住85嗰啲咧，紅色嗰度又好撚癲嘅，其實你睇下。嗱，唔係 OG 色啊，只係當時呢一個色係高筒，係整扁咗佢。呢度15嘅，係2015嘅，好撚黐線其實。你睇28個窿㗎。高筒係 metallic 嚟㗎嘛，紅色。係，但係佢都有落 metallic嘅球員版嘅。但係呢如果計，你講埋先。係啊，但係冇呢兩個黐緊線嘅，你着上腳你知嘅。呢個好靚啊！呢個都好撚黐線。係啊，就係呢個都好靚。呢對鞋我揾咗好耐。哦，佢另一個版本咧，後期版本就係車線啊嘛，呢度。車線啊，係啊。轉咗做車線。佢嗰度咪車線咯。係啊，車線㗎。即係變成呢啲咁咯。係啊，都靚嘅。但係真係好好着啊，低筒。低筒好着。係啊，好方便，好舒服。我話俾你聽啊，我想買到我揾到嘅時候咧，都好似相差2-3年我先揾到對夠半㗎，好難有㗎。我唔知點解係二手，全新唔好講，全新我買到都唔會着。但係你話呢啲咧要二手真係好難揾㗎。你試下出物睇嚟橙。喺正常人嘅世界，明明有新嘅，點解話好易？係出佢㗎啦。成屋嗰啲係一嘢掃曬，你咩考試都唔着啊！即係咁啦。好啦，嗱咁今日我哋就分享咗原來咧1985年係兩個色，跟住去到30年後15、16嘅期間咧就出咗翻復刻啦首次，跟住就去到19年 Travis Scott 幫手做倒剔，推到今日嘅巔峰咯。再去到今日2025年，咁就芝加哥再出多次 low cut，所以係我攞對幫助到晒成件事咯。係啊，所以想講翻。大家知道芝加哥咁勁嘅時候，原來之前發生咗啲乜嘢推動？你諗下，2015、16嗰次出都唔爆，因為冇明星去推咯。而家有明星推，咪爆咯。係啊，2015、16玩緊波係唔使推咯，係咯，就係建立緊個 history 出嚟。係啊。喂，但係咧，我都要補充一句，真係14、15嗰啲都係唔入流嘅。你睇下係 toe box。唔夠扁咯，呢個佢講個斜水位啊，係，有好多啲嗱，如果你而家好多都係唔夠扁嘅喎，而家呢度咪扁咯，夠扁咯，喺呢度扁啦，呢度扁啦，係啊，嗱呢個唔扁啊嘛，呢個唔扁㗎，係啊，同埋啲皮呢個都唔靚，呢啲都唔扁嘅喎，少少扁，個 toe box 好緊要嘅，其實咧講求個 shape 嘅，個顏色係第二啊，個 shape 得咗嘅話咧 natural grey 都，因為始終你自己望落去見到個頭，呢個真係，你諗下，呢個真係未聽過啫，係咯。車同埋個 shape 行先，總之跟住呢一個就啱㗎啦，追就啱㗎啦。跟住呢啲咧，你一追就追錯晒㗎啦，即係俾個色呃咗咯呢套。係啊係，即係雖然個色真係好靚，但係如果你話係都可以着嘅，會着都會着嘅。即係 Simon 呢一個篩選咧，就係就算去到原來我買咗幾對 Jordan 1 low cut 喎，跟住分別咗之後嗰個頭係直定係斜咧，你之後就會偏向翻全部揀斜㗎，係即係首先佢係源於85啦，同埋二來就係你真係令到睇落去嗰件事係靚啲嘅，同埋鞋底窿咯。跟住我哋去到明白，呢個要留意。奶唔奶啦？奶唔奶啊？我哋仲有10分鐘㗎。Jordan 1前身夠時間，夠時間啦。夠時間。OK，嗱，講到其實去到 Jordan 1。係咪最早期嘅低筒鞋嘅？係啦，其實佢喺1984年嗰陣時候咧，就着過 Nike 嘅另外一對鞋嘅。呢張相有見過喎。好多人都以為呢對 Air Force One 啊，松大嘅。佢喺大學嚟㗎，佢喺大學嗰陣時。係咪算波頂啊？佢而家嗰陣時。咁呢對其實唔係 Air Force One，亦都唔係 Jordan 1 low cut 嚟㗎，係一對咩鞋咧？二合一嗰啲好似係咪你嗰個？唔該，yeah。佢唔知二合一嘅藍色喺上面。係啦。嗱，當時咧 Jordan 咧係着住呢一對，係啦 ，Jordan 1加 Air Force One，類似啦，
係啦，孭到呢對鞋咧因為當時呢個係 Blazer，咁跟住83加呢個叫做嗰對8Terminator，唔同㗎，係啦而做嘅。咁佢個名咧叫做 Legend，Nike Legend。呢對鞋都幾撚重喎。係啊。冇 Air 嘅，咁重。冇 Air 嘅。我唔係同你講啊，Complex 打波痛啦。